係覺得自己好似中意女人咁。但最後看好像又不是，長大之後又好像不是，長大咗又好似唔係。然後長大之後，我覺得我是有一段時間我是蠻抗拒的，真係好搞笑。就我那個時候我就喜歡運動啊，長大之後反而變得貪心。我覺得唔係貪心嘅，我覺得係現實啲咯。因為我之前有即係見過一啲同啲朋友傾過呢個問題啦。咁有啲人就話啦，即係我就問即係個朋友啦，即係個朋友就話咧，佢係男仔嚟嘅，佢就話而家啲女仔咧就話好貪心啦，即係要個男人，即係要個另一半可能揾錢，可能要例如月入5萬咁樣啦，甚至更多，跟住又要有樓又要有車啊，咁樣先至覺得係一個好嘅伴侶之類啦。咁我個朋友就覺得咁樣係好啦戇鳩咯，即係佢覺得嗰啲女好啦，嗰啲女仔好啦戇鳩，覺得佢哋好貪心。跟住我就同佢，我就問佢啦，我就話：咁如果你冇樓，咁你哋住喺邊咧？跟住佢話：咁咪租樓咯。跟住我話：咁租樓，咁租樓，但係你租樓，你租一個月都1萬零蚊噶咯喎，你租一間正常四正嘅都1萬幾2萬啦。我話你咁樣都已經去咗你可能一半嘅人工噶咯喎，如果你係月入5萬嘅話，跟住我就話仲要生仔咧，嗰啲咧都未計喎。跟住我就話其實咧嗰啲女仔咧又唔係話好貪心，我覺得係比較貼合現實咯。唔係點咧？跟住同佢講咗一大輪之後，佢又覺得屌又好似係喎咁樣。咁因為以前小學咩都唔使擔心啊！以前小學你唔會擔心你自己今晚有冇飯食噶嘛，因為你屋企人會煮噶嘛。但係如果將來嘅時候，如果你話即係個女仔要同你去叫做去生活嘅時候，咁就要擔心噶啦嘛，柴米油鹽樣樣都係錢喎，係咪先？咁話咁住邊好啊？咁即係同你屋企人住啊？咁你屋企有冇咁大間房先？即係兩公婆點都要有自己嘅私人空間嘅。如果唔係點啊？即係如果你話同屋企人住啦，同老爺奶奶住啦，咁又驚會有婆媳糾紛喎。咁就算冇婆媳糾紛，咁你哋之間都要可能有間自己嘅房啦。咁如果你哋將來生細路咧，咁點啊？即係嗱，你阿爸阿媽啦，你兩公婆啦，跟住再加埋個細路，跟一齊住啊？咁又好難喎。咁你話咁但係咁不如租樓啦。咁你租樓嘅話，咁你又係喺度俾好貴租，係咪先？即係我覺得嗰啲女仔要求咩有錢咩要有車有樓，好多嘢啦。即係我自己覺得又未去到真係好過分或者係好離地，除非佢話要一個老公月入20萬或者月入10幾萬咁樣，我就覺得有啲離地。但係如果係一個正常嘅 range 咧，我就覺得都合理嘅。即係咁講，諗到好遠開始計較，但係咁唔係點咧？即係你哋將來結婚，你哋一定要一齊生活噶噃。咁你即係點啊？即係佢同你計，咁我哋將來一齊生活要點樣？即係你唔想佢同你計呢啲啊？咁你哋點生活啊？咁你哋將來點樣生活啊？即係佢而家應承佢一應承嫁俾你啦，我嫁俾你啦。OK，咁我哋聽日住邊啊？